咗 Rachel 小教室嘅時候啦，我哋今日咧就會做呢個 abs 嘅運動。咁 Rachel 咧就教咗4個動作，我哋一齊開始啦。Yes！ Here we go in 5, 4, 氣步托， 3, 2, 1, 氣步托，踢出去，呼氣。背脊壓實地下。即係呢個位係休息嘅。休息你可以照做都得㗎。係。第二個就夾指腳。挑下腹，抬臍位。好，跟住 side plank。呢個動作係好衰嘅。升上去，收腹。好叻啊你！哇！跟住 Rachel 之後，即刻能力大增啊！嚟轉另一邊。收腹，盤骨向前。我哋保持優雅。OK，係冇簡單第二 round 啊！記得肚臍要指向嘅，你好似好睇啲，你應該同你啲咩喎？運動真係好 easy，耶！